歡迎返到嚟丹尼遊嘅 channel。今次我哋嚟到韓國釜山3日遊，適逢4月係櫻花季，配合釜山 Pass， 一個包含非常之多新奇有趣刺激項目嘅通行證。今次呢段片主要教大家用盡呢個48小時釜山 Pass 嚟個海景遊樂美食之旅啦。早晨，歡迎返到嚟丹尼遊嘅 channel 啊！而家我到咗釜山嘅機場，咁呢頭先啱啱就6點3清晨呢，我就正式到埗啦。跟住呢6點7落機，我都幾好彩，真係一落機就去個櫃位度排啦。6點8就5分鐘就過咗啦。因為見到同一時段呢，大概有8班機啦，咁所以呢，其實呢，大家落機嗰下好彩嘅話呢，真係要盡快衝咯。如果唔係，可以排好耐嘅。今次呢段片主要呢，就係想教大家呢，玩呢一個釜山48小時嗰個 pass 啦。咁同埋呢，因為而家係櫻花季啊，咁所以呢，順便可以睇埋櫻花嘅。咁我就今次釜山之行呢，就大概有3日半啦。咁希望可以帶大家玩得開心啦。啱啱由金海國際機場呢，搭咗大概4-5個站到啦，去到一個叫沙上站，跟住呢，再轉車嚟到西面。西面係一個都幾 popular 嘅住宿地方，因為佢去好多嘅地方都方便嘅。咁第一晚我哋就住喺呢度先。第一次嚟釜山嘅朋友建議住喺西面或者海雲台，西面交通相對比較方便。而家到埗咗酒店嗰邊啦，咁咧搭凌晨機嘅朋友咧就特別留意啦，因為韓國啲酒店好多都係下晝先至可以 check in 嘅，咁所以咧我擺低咗啲酒店嘅行李喺度啦，跟住咧就上咗嚟呢個天台嘅一個 share 嘅 lounge 咧，就用下佢啲廁所啊、啲設施啊咁樣，都仲 OK 嘅。但入房咧要沖涼啊，咁就唔 OK 噶啦。選擇搭凌晨機嚟韓國嘅朋友，好多都會一朝早去看櫻幕，瞓翻個靚覺先開始行程啦。而家嚟咗白淺灘呢一邊啊，作為第一站啊，釜山。咁咧一開始嚟咗呢間竹肉咖啡廳啦，咁就呢度可以浸腳啦，跟住咧好靚咁樣欣賞呢個海景啦，有咖啡啊、果汁啊，唔同嘅嘢飲都好。重點係呢度亦都有啲薰衣草啊、啲竹葉啦，同埋呢個頸嘅按摩，即係一個好 relax 嘅環境度欣賞呢個咁靚嘅海景。而家嚟到呢個白淺灘文化村啊，咁呢度呢，其實好多橫街窄巷啦，咁同埋有好多 cafe 啊，或者有好多啲特別嘅鋪頭。咁我覺得最特別呢，就真係啱啱嗰間竹肉嘅一個咖啡廳啦，咁同埋係好多海景嘅 cafe，咁都幾靚嘅，大家可以行逛一下。咁講一講啱啱嗰個白淺灘文化村先，咁我覺得嗰度呢，其實都幾靚嘅，係值得去嘅。咁但係咧就比我想象中覺得舊嘅，因為好似好多冇修葺啦，啲油漆有剝落啦嘅感覺啦。咁但係都值得睇下嗰個海景啦，都幾靚嘅。哇！咁快就行晒成個白淺灘文化村個區域啦。咁而家咧就到咗釜山塔呢度啦。咁呢個點咧就免費參觀係可以嘅。咁如果想入去咧就用 pass 咧就最抵啦。咁我就48小時咧未開通啊，所以我就唔入去。喺呢個釜山塔嘅途中咧，竟然俾我發現到呢個龍頭山公園啦！呢一個絕美嘅角度咧，影櫻花啦，再加個塔啊等等嘅位置咧，非常之靚。開始玩釜山 Pass 之前，介紹下呢一個 Pass 嘅玩法。佢有分4種價錢，分別有48小時、24小時、3個景點同埋5個景點4種價錢。我自己就揀48小時，分別就可以喺 Group A 同 Group B 裏邊所有嘅項目自選項目想點玩都得。而 Big 3同 Big 5分別只可以喺 Group A 揀1至2個 ，Group B 揀2至3個項目。想點樣玩，建議都係大家按翻地點同埋 preference 去分配啦。啱啱入咗嚟 Centum City 嘅 Spa 啦，開通咗48小時嘅呢一個 Booster Pass 啦。第一點嚟啦！啱
啱啱咧就去完呢個 Spa 度啦，做咗大概有3至4個鐘嘅汗蒸幕啦。咁咧其實都算大開眼界嘅，因為咧裏面有好多房啦，咁就即係包括一啲最基本嘅溫泉啦、桑拿房啦，跟住仲有一堆係呢個應該好多旅客咧會特登朝早咧凌晨機過嚟，就嚟呢啲汗蒸幕咧度瞓覺啦，即係好多一啲瞓覺主題唔同類型嘅房啦，跟住仲有可能遊戲室啊，或者係有一啲點講好咧，即係有按摩椅啦等等嘅室啦、吊床室啦等等好多嘅，咁睇下你自己中意邊一款啦。我自己就覺得好 enjoy， 都好寫意嘅呢一度。咁就睇下大家係中意有景啊，定係純粹中意一啲實用嘅。咁因為呢個釜山 Pass 咧係包落去嘅，咁但係如果大家係玩 Big 3或者 Big 5嗰款咧，咁其實就包落去貴啲嗰款，即係 Group A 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睇清楚究竟係想要邊類型嘅汗蒸幕啦，咁就揀翻 Group A 或者 Group B 類型嘅汗蒸幕。呢個 Green Oceans 試下先，佢有啲辣，有啲酸，有啲鹹，個口感好豐富，所以叫 Green Ocean。呢個蘿蔔 mix rum 酒嘅 cocktail 咧，仲有少少 mango juice 嘅，好特別嗰陣時候。果然係個 mango juice 嘅味咧都甜啦，所以咧剔走咗蘿蔔嘅草青味，都幾夾。早晨啊，今日嚟到呢一個咧壁畫村啊，嚟睇呢一個叫做192 Stairs 啦。咁咧嗰度咧好靚，有彩色嘅壁畫啦，跟住仲聽聞咧好似有架車仔咧可以上落嘅。唔知嗰邊咧會唔會仲有櫻花可以睇咧？咁首先咧，我哋要去咗側邊呢一個 lift 口嗰度咧，搭咗 lift 上去先。啱啱喺 lift 口嗰度咧上咗嚟5樓最高嗰度啦，跟住咧一轉右咧就見到呢個壁畫村嗰個最大嘅景點就係192 Stairs 啦。沿途已經好多櫻花，好靚啦。估唔到搭呢個輕軌咧可以自己操控㗎，呢度咧自己操控幾正幾好玩。原來我上到去樓上呢個位咧，仲有第2架嘅輕軌列車。啱啱佢話樓下一架咧1號咧放居民嘅，2號呢個咧遊客可以搭嘅。唔知上到幾高咧？睇下先。啱啱嚟到金川文化村啊，咁第一站咧就諗住去一個釜山 Pass 48小時包嘅嗰個 Flipbook 啦，即係呢一間啦。咁但係咧多人到黐咗線啦，大家見到條隊咧勁多人。我哋已經係10點半嚟到呢度咧，佢10點鐘開，多人到係，我覺得係1個鐘都唔知得唔得嘅。金川文化村呢度咧都幾多人行，暫時係我釜山見到最多遊行嘅一個點啦。咁咧，至於最多人嘅兩間鋪咧，就係啱啱嘅 Flipbook 同埋呢一間租韓服嘅。咁一陣間我都會上嚟租下韓服。我揀咗件紫色嘅，都幾靚紫色。終於玩完晒所有嘢啦，攞咗呢一本 Flipbook 啊，跟住咧我哋係10點7度啦開始排咗真係個半鐘，就入到去啦，跟住咧就租埋韓服。男仔就好快嘅，男仔係即刻入去即刻有得租啦，女仔咧就好似聽聞要等成粒鐘度啦，咁所以最後我就玩咗3個鐘，跟住就準備離開呢個金川文化村啦。
咁最後影埋小王子最高嗰個觀望台啦，嗰個最緊要最靚嘅，嗰度都要排好耐啊！咁所以大家咧要預多啲時間喺呢個位度。而家嚟到松島呢邊咧，準備搭呢個海上纜車啦，咁就係坐水晶車嘅，8個人一架車。咁咧呢個亦都係釜山 Pass 包嘅，所以免費嘅一個點。咁今日個天氣幾靚喎，即管睇下呢個纜車點先。而家準備要入去呢一個松島嘅大橋啊！呢度咧就係售票處，可以用釜山 Pass 去買呢一個飛嘅。喺松島坐完纜車之後咧，上咗去再落翻去一個位啦，咁就會見到呢一個松島嘅一個橋啦。咁呢個橋好特別咧，佢係起住即係圍住呢一個石頭咁樣起嘅，咁所以咧係都幾大風幾凍呢度。嚟到西面嘅呢一個叫做 Running Man 館啦，咁咧呢個係釜山 Pass 包嘅。咁我離開西面去海雲台之前咧，去埋最後呢一點。Running Man 體驗館有分 Easy、Normal、Hard 3種難度，我自己揀咗 Normal， 但我覺得啲遊戲難度不得了啊！例如呢個跳遠啦，要跳到1.7米，我就跳唔到啦。仲有好多唔同嘅體驗，例如籃球啦、足球啦。唔得啊，爭少少啊！呢個單車相對就輕鬆少少，有啲咧都好得意嘅遊戲，例如有迷宮啦，甚至大嗌啦，嗌得大聲咧就為之贏噶啦，好搞笑噶。終於贏咗個啦，好難玩，好辛苦啊！好得意啊，係咁拍呢一個咧，跑得越多呢一個分咧，好似係會有機會有獎分。但我已經連續失敗咗差唔多5、6個 game 啦，所以應該都冇噶啦，算啦。我得58分啫，100分，得個細湯張仔，要90分先有嗰張證書啊！辛苦我夠啦。早晨啊，到咗釜山嘅第3日啦。咁琴日咧我就其實喺嗰個釜山 Pass 度咧就玩咗4樣嘢啦，咁就分別金川文化嘅手番書同埋韓服租借，跟住咧仲有松島嘅纜車啦同埋條橋嘅。本身我諗住去埋咧我喺前面呢一個嘅 Busan X Sky 啦，跟住咧同埋仲有一個叫 Hills Bar 都喺隔離嘅。不過咧真係琴晚冇乜心機啦，太多嘢做啦，即係行個傳統市場都有排行啊。咁所以咧今日再戰呢一個釜山 Pass， 咁咧第一站咧我哋咧就會去咗海雲台坐咗個膠囊列車先嘅，咁但係嗰個咧就唔包嘅，所以嗰個咧記住1個月前咧要搶。有啲人咧會中意搶尾浦去到青沙浦啦，嗰個好受歡迎。但其實調翻轉嘅路程，青沙浦去尾浦咧易搶好多，同埋都好靚嘅。跟住咧釜山 Pass 包嘅2個咧就係斜板滑車同埋樂天世界啦。好啦，今日嚟啦！啱啱嚟到南線公園呢個尾浦站呢度，哇！估唔到咁多人，而家係9點半啦，朝早。可能因為咧呢個係釜山 Pass 包嘅一個平少少嘅 version 啦。咁我哋 book 嗰個咧就係要特登再俾錢，同埋要1個月前咧搶嘅，咁就係彩色嗰個膠囊火車。終於上咗呢個膠囊小火車啦！好靚啊！記住有海景就快啲影啦，唔係好多位有㗎，一開始最多㗎。比想象中咧多一啲海景嘅位，初啲人話淨係開頭先有咯，原來係沿途都有好多㗎。Hello
見到我呢個頭盔就知道咧嚟咗 Skyline Lodge 呢一個斜板滑車啦。咁咧啱啱排咗1個鐘隊啦已經，跟住咧佢話仲要排多8個字咧先上到山咧去玩呢個滑車喎，即管睇下係咪咁耐先。排咗20分鐘度咧就嚟到呢一個上山嘅一個雪車啦嚇，咁咧上到去咧就開始玩嗰個斜板滑車落嚟啦。樓下見到咧，除咗係滑車之外咧，好多櫻花好靚，我估唔到。好啦，嚟啦！好，再嚟個！玩完個斜板滑車之後咧，就嚟咗隔離嘅富山樂天世界啦。咁咧其實我冇乜特別印象係點樣玩啊，或者點樣噶，因為冇乜時間啊，所以純粹嚟呢度行跨下、影下相咁樣。本身呢度嗰個入場費咧就41000度啦，所以我哋係慳咗200幾蚊嘅一個入場費先入咗嚟啦。行咗一陣呢一個樂天世界咧，周圍都好繽紛啦，好 fancy 啦。但係我自己感覺啦，就好似太小朋友啦，所以咧你話係咪好多嘢啱玩咧？我覺得唔多嘅。過山車有，但係唔吸引，人咧都比較少，特別係多小朋友啦。所以咧，我諗大人嚟講咧，應該就行下咯。而家入咗一間 Souvenir Shop 啦，咁就有啲賣佢哋嘅主題嘢，同埋一堆耳環。仲有豬仔，我唔係好明發生咩事，但係呢個樂園嘅酥粉同埋設施咧比我想象中差嘅，好老實咁講。啲玩嘅嘢真係唔吸引，其實我係好中意去樂園嘅，但係我想走啦。大門隔離嘅呢間酥粉店咧就靚少少嘅，但係我覺得比起海洋公園迪士尼咧，個 level 都仲係爭好遠。去富山賞櫻花嘅朋友，朝早嘅迎月路同埋南川洞櫻花路係最出名嘅2個點，大家可以盡情喺呢2度影相啊！終於完咗個富山 Pass 啦！本身咧其實最後一站咧呢一個 Yacht Holiday 係包喺個富山 Pass 度，咁但好遺憾咧，唔知幾時，好似係幾個月前啦，佢突然間喺個富山 Pass 度剔除咗，得翻一個叫做鑽石灣嘅遊艇。有啲人話咧嗰個係睇唔到櫻花嘅，咁所以就唔敢 book 咗。我嗌咗一份海鮮拼盤啦，跟住諗諗咧，有啲貴喎，咁就試下啲富山寫咗做做咩啊？點知嚟咗咁多嘢，點食啊？而家11點啦，試埋呢個鮑魚啊！咁鮑魚咧就我今朝都食咗啦，鮑魚豬啦。咁咧你點佢先埋？試下先啊！咁即係佢比起香港嘅鮑魚咧，可能因為刺身咯，所以咧佢係好煙韌嘅，有啲爽爽地嘅，你中意嘅。佢唔係平時香港啲腍腍地嗰種鮑魚，咁我覺得好特別嘅。咁但係重點係一定要點埋嚟手嗰啲。試下呢個，我唔知係咪海波螺，我見到佢啲嚿嘢應該係海波螺。試下先。有啲爽爽地，滑滑地。我試下啲汁先，跟住試下個海參先。海參喺香港成日都見到噶啦，海參係呢個。我發覺咧，一定要加麻油。頭先個海波螺咧好多聲啦，加咗麻油還好。試下海參先。煙韌嘅，但係真係要花啲氣力去咬佢。超少魚，呢個魚咧講埋好鹹，好型。
完卡喺 Google review 咧，送我杯 cappuccino 仔。Cheers！今次釜山嘅片段就到呢度為止。鍾意呢條片嘅朋友，歡迎 like、comment、share、subscribe 丹尼遊我嘅 channel。下段片再見啦，拜拜。